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又来到我们网向编辑部的 YouTube Channel 频道。录的时间是2021年5月7日。首先这里有社长 Raymond Wong。喂，大家好。澳洲的真 BC。你好我好大家好才是真的好啊。马家产生的大家好。大家喜欢我们的节目，除了来到大台网向编辑部，还可以去二台正向报和三台晒冷气那里点赞、分享和订阅，将一个齐抗疫、拼经济、反滥炒的信息传扬出去啊。好啦，今节呢我哋又要闹一下我自己啦，因为呢乌鸦口呀又嚟啦。好不幸地呀，事源系乜呢？就系呢新西兰当局其实呢就系由今日零时起呀，就暂停同澳洲新南威尔士州所谓嘅旅游气泡啦。咁呢呢个旅游气泡暂停令呢其实呢就最少持续48小时。咁届时呢新西兰政府呢就会再进行评估，睇下呢会不会修补返个已爆破的气泡啊。嗱咁其实呢新西兰19疫情应对就是由一位部长负责的，就叫 Chris Hipkins 啊。咁其实呢佢呢就咁讲嘅，佢就话呢卫生官员呢已经追踪緊本地嘅案例啊。所以呢而家唔好意思啦，就要暂停由新南威尔士州到新西兰的航班，当然新西兰去新南威尔士州的都是停了。旅游气泡又爆破了，乌鸦口又灵验，真的很对不起。事源是什么呢？就是星期三的时候，澳洲悉尼东部悉尼东部一名50几岁的男士就确诊了。今日呢其实呢就查出咗咧，仲有位50几岁嘅女士啊，就系佢屋企嘅密切接触者，咁估计系佢妻子啦估计啦。咁咧 ，Hipkins 咧咁佢就话新南威士州嘅卫生厅咧已经透露啊，呢两例新增嘅本地个案啊，即系澳洲嘅本地个案啦已经公开咗佢哋嘅基因组序列同埋一个海外确诊嘅病例咧系相吻合嘅，所以咧新西兰咧而家系谨慎行事。当然啦，新南威尔士州嘅州长咧星期三嘅时候咧都系警告全个州，新南威尔士州咧可能会有更加多嘅本地病例啊爆出嚟啊！哎呀，真系大镬啊！嗱，咁啊，新州嘅大镬啦。咁咧，我哋之前都讲过啦，魔种咧就做紧一样嘢，原来啊，澳洲咧都考虑疫苗护照嘅噃啊！嗱，寻日咧佢就对呢个对住一个好出名嘅电台啦，以前我都成日听嘅，不过而家就几偏颇下就系3AW 啊！嗱，咁佢就话咧对住呢个电台就话咧，我觉得咧我哋下一步做嘅事咧就系一样嘢嘅啫，而且距离呢一步咧都系好长嘅路要走，唔系好短啊！就系、是、呢一步究竟系咩呢？就系、是、如果你完成咗疫苗嘅接种咧，就可能可以去澳洲其他嘅地方噶啦，或者海外旅游，而且无需进行呢个酒店隔离。嗱，咁啊，魔总就话咧，喺确定疫苗护照政策之前咧，好对唔住啦，仲系要需要获得更加多关于19嘅信息同埋措施同埋咧，要有證據證明咗咧你係健康嘅同埋佢咁講啦，佢話如果我哋咧都可以咧再加隔離咧，佢話佢講嘅其實咧都可以接受嘅。我覺得唔可以接受喎，唔得喎，係咪咁自覺先？加拿大冇咁刁民嘅地方，都有成500几友係唔聽講嘅，寧願你罰我你罰我錢我都不肯隔離的，我都要再加隔離算數了，不去隔離酒店的，那可以知道澳洲是難上加難啊。所以之前呢也都有一位政府高官他這樣說的，他就說不如如果那些人想再加隔離得帶上這個追蹤腳鏢啦是犯人那些講明他說監獄那些在囚人士可以這樣做他們都可以的，當然有人罵他，但是我觉得澳洲政府做得出的，你不要以为做不出啊。现在呢其实呢50岁以上的人呢
都可以接种呢个十九疫苗啦。当然吓，咁咧到目前为止啊，澳洲咧就已经有240万人咧已经接种咗第一剂嘅十九疫苗吓。与此同时咧，印度嘅旅游令咧似乎咧真系啊，5月15号就会结束啦。咁啊，魔总咧就重申啊，其实咧我哋吓嘅旅游禁令咧都系缓兵之计嚟嘅啫。佢强调咧系暂时嘅，同埋咧佢就话呢种暂时嘅措施咧已经起咗作用啦噃，有成效。咁啊，对于澳洲人嘅健康同埋安全嚟讲咧，呢个系一个正确嘅决定啊。咁佢就话咧非常有信心啊，5月15号之后咧就会恢复啊呢个归国嘅航班。咁咧，自从呢个禁令实施以嚟咧，其实咧已经有几百名澳洲人咧申请前往印度喎，哇！喺咁勇，明知山有虎，偏向虎山行，系牺牲自己去救人。不过咧，魔总话全部拒绝咗呢啲申请。嗱，其实点解有啲人去呢？大家知道，其实澳洲一个比较流行嘅运动就系板球 （cricket）。其实咧，有人系需要去印度打比赛，不过而家咁样时候仲打比赛，唔系啊？仲有得打咩？唔系落灯晒 cancel 晒咩？啊，打比赛啦，唔好打比赛啦，而家太危险啦，而家咁样嘅太危险啦，真系，唉，嗱咁其实咧，而家咧，由于旅行禁令啊，好多最著名嘅板球运动员咧，亦都翻唔到嚟，咁啊冇办法啦吓，咁呢个都系无可奈何嘅，我只可以咁讲，系嘛？嗱，同埋而家咧。魔总点解咁自信呢？佢就话咧，达尔文嗰边咧已经搞掂咗啦。嗱，达尔文究竟搞掂咩呢？就系达尔文嘅 Harbour Springs 呢个户外隔离营咧，就已经进行一次大嘅消毒啊，同埋咧而家呢个设施入边咧，几乎已经清空晒噶啦，即系嗰啲隔离人士咧，几乎咧都已经系走晒噶啦吓。咁咧其实就系为咗准备一样嘢。就是呢印度返澳的旅客呢就可以入住这个隔离营。魔总呢就说呢首批可以返来澳洲的人士呢即是这个所谓撤侨的包机呢咁大概200名澳洲人的。哎呀许志峰真是好彩呀以前人家都返唔到嚟你睇下等几耐真是。骗分子嚟噶，你唔好再搞佢啊！你而家再喺度批评佢嘅话，你分分钟攋嘢噶，真 B C。可能啲生意同埋啲乜嘢都冇得做。你得罪咗许志峰，人哋虽然啊，你澳洲 citizen 又点啊？吓，人哋个姐夫啊，好大粒噶，知唔知啊？系嘛，好惊噶。我都啲惊搞到，其实系咁其实咧，讲翻啦，大概咧900名。被外交部认为是极度脆弱的澳洲人呢就会优先安排返澳。脆弱的意思呢可能就是富裕啦我想就是。同埋呢登机之前呢需要交2份阴性的叫做新冠病毒检测报告的。咁其实呢在澳洲这个印度旅游禁令之前呢每个星期呢就有2趟包机呢就从印度呢将滞留嘅澳洲人呢接返嚟嘅。不过呢点解魔总松手呢原来呢真係好多人呢因为印度都有啲人都几有钱㗎嘛而家呢就请咗律师就话呢要告政府违宪。咁魔总都好正嘅哎你告我违宪啦拖下唔好意思我已经开返国境了。唔係开返国境嘅开返啲嗰啲航班可以返嚟啫。但呢有人就问喂不如咁啦开返啲商业航班啦。咁魔总呢就话呢个系个漫长而稳定嘅过程喎即系想创你嘅心啦咩意思。咁其实都啱嘅。要稳定稳定即系唔喐啦系咪冇错冇错。冇错。咁其实不过好笑喎嗰头咁紧张呢呢头呢又有件事都几得意原来呢有人呢就喺昆士兰啦就入咗急诊室啦结果呢俾人
误判佢为19个，就咧㧬咗佢特别病房啊。因为咧嗱，呢个系发生喺奥里斯本北面嘅一个城市啊，就系 Sunshine Coast， 就系呢个陆克文嘅家乡啊，系阳光海岸啊。咁咧有一位人士咧，佢就话吓男子嚟嘅，咁咧佢就 call 白车喎。一送咧送咗去呢个阳光海岸大学医院嘅时候咧，护工咧就直接将佢推入咗所谓嘅三 B 病区。三 B 病区系咩呢？原来咧呢度咧一直咧都系阳光海岸用嚟治疗19患者嘅呼吸诊所区嚟。结果咧嗰个人咧就话：，哇，会唔会我冇19搞到都有噶？吓、啊、咁样啦，嗱。咁之后咧，佢当然系投诉啦，吓啊！咁咧，佢就话咧，我写咗封 email 吓、啊，而家即系两日啊，都未收到任何回复啊！我而家就等紧医院讲啊，究竟发生咩事？咁咧，佢咧啊，最后尾咧，今朝早新鲜鬼热闹啦，就得到一封 email， 个 email 话咩啊？就话哎呀，唔好意思啊，我哋真系搞错咗，流程出错，呢种事情咧唔应该发生嘅，咁样讲啦。但系个男子话：，喂，有冇搞错啊？即系同澳洲媒体讲，我而家好惊喎，吓、啊！虽然喺病房咩都冇摸过，呢啲事情唔应该发生噶，啊！咁咧，而家咧，佢呢间医院就紧张得滞，啊！咁咧，但系医院咧就咁讲，佢就话咧：，啊，应该系接触唔到病毒嘅，吓、啊，所以咧19嘅风险系比较低嘅，咁样讲啦。不过咧，佢都讲吓，我哋对啊呢位先生造成嘅困扰咧，系表示歉意嘅吓。咁、啊、都一头咧就好松吓，有啲人就觉得好松啊。呢头咧就好似紧张得滞。不过昆士兰一向都系即系算系啊称职啦吓、啊，我觉得啦吓、啊，即系算系称职啦。咁啊紧张下都系正常嘅。不过而家睇到咁啦，即系呢个旅游气泡。咁、啊、佢就話七月份會同新加坡都會互通嘅，放出嚟消息啦，每度報紙講啦嚇，呢、啊這個係。但係澳洲嘅疫苗接種率係好低喎，新加坡肯唔肯咧？嗱、啊，當然新加坡之前啊，李顯龍先生話有機會嘅、啊、但係呢個機會有幾大咧？如果係嘅話，我都好想去新加坡爽一爽啊，係嘛？咁耐未出國、啊、不過咧，對嗰句咧，係而家其實疫情係未過。成日反覆咧，最好嘅行動咧就係、是、咧，叫做安坐家中，少啲，即係我安坐家中，意思就係、是，哎呀，冇必要咧就冇出遠門啦，費事咧唔知去邊度又惹到啲19翻嚟，係嘛？好啦，咁啊，今次節目時間嚟到呢度先，多謝大家，拜拜，拜拜。